越清越新拉拍咗，而家50萬，就係喺2年前。而家嚟講咧，已經700幾，我哋要做緊呢樣。諗下，大家諗下點解要個厚嘅杯咧？厚嘅作用有茶袋煲茶嘅時間，嗰啲茶咧發開咗之後係唔好做手啦，係將茶嘅咩嘅茶色撞走佢。你撞唔到個茶色就等於其他你飲啲茶聞到要飲嘅最靚嗰啲都係撞茶。因為嗱，你呢個位咧就變咗冇夾骨位冇撞嘅時間咧，佢因為佢呢個飲水嘅位塞咗啲茶落去，所以我哋要跟住。我撞茶咧最快咧25秒。呢個茶葉係幾多咧？公司驗出嚟嘅茶，我都唔知點嚟嘅，即係呢個公司整嘅水果。但係你如果你自己喺即係有心學喺呢個深造班咧，你都可以充滿你自己心儀嘅茶，跟住茶葉擺落去。嗱，咁我哋點樣擺咧？茶葉落喺度睇住喎。嗱，2/3拉翻出嚟。先擺落去，1、2、3，咁個煲佢8分鐘。點解我要咁喐佢3下咧？因為啲茶葉喺個茶袋度，個範圍係咁窄嘅啫。咁你諗下中間，當你啲水係滾啊嘛，啲茶葉一接觸個水滾，外來就即刻滲晒入去咯。係咪外來嗰啲茶葉即刻爆開啊？咁你話中間嗰啲滲唔滲到水入去咧？你成個波仔都滲唔到㗎。滲咗幾度？25度咯。好啦，所以翻焗嘅時間你要補翻25度，再將佢最撈尾嗰啲茶葉仲未爆開嗰啲焗埋出嚟，咁樣茶先走埋。呢個咁撞，撞完之後咧，呢個咁樣焗。你見到我嘅手勢咁樣焗。係唔係話有啲人咧咁樣拎翻過嚟又要咁做？咁樣係你手練嗰陣時真係咁樣好啲，即係冇咁攰啊嘛！你唔會係單一隻手就咁揸住。但係我哋話咧，以前嗰啲師傅係叫巴頭啊嘛，佢最緊要就係你撞茶嗰個手就係靚嘅。你咁樣撞啲茶葉靚咧，個茶葉好先有客佢跟住走。即係話你，我而家去邊間做啊，成扎走晒過去。佢就主要就係你杯茶嘅，聞到個茶香，但係好似有少少青青地，因為佢而家嗰啲青仲未飄走，所以撞茶啲好緊要。因為我撞咗五下啦，嚟咯喎！嗱，咁啊叫一下，個頂同埋個嘴一齊飆嘅。跟住一下，你又唔使驚話啲水咧就喺個頂度飆走啊！因為呢個茶袋設計咧就啱啱好。爭幾多？嗱，呢度咁啦，可以睇啦。爭1點或者咩，你可以加翻啲水落去，唔加都得，因為你爭咗1點咪多。你話咩加翻落去都得，冇影響嘅。就呢個時間加翻落，唔好話等再焗茶嘅時間咧，焗到咁上下你先再加咧。茶還茶，水還水咯。而家佢咁加，就擺翻喺2點半米，咁得㗎啦。咁你自己做啦，呢個動作。如果你咁樣做埋嗰啲人，1, 2, 3, OK。
即係我即係好多熟客或者屋都要拉高，拉高一段都係正。得唔要擺落去，得咗啦，開始就衝落去，雙行先快。唔使等佢啲茶落晒落去。The back higher. The back higher. Yes. 如果你相隔好多咧，所以個撞呢個咧就你撞呢個。Yes. The back higher. 但係咧撞 Strong. This is the first one. I have to do 5 times. 拉高，條邊咧就漏晒㗎啦。係。嗱，呢個轉埋咧就 Yes. Nice, nice, nice. 但係呢度 Yes. 對流空氣一定對相對點啦，一定對流空氣開。好啦，咁做一，我會用心算，1、2、3。嗱，點樣1、2、3啊？1、2、3。幾多杯咧？對意思係咩咧？一杯咧，我落咗糖8成半滿，8成半滿。杯茶咧，如果你哎，今日太多人啦。 3 times. Una, dos. 你自己沖咗你自己嗰杯飲完先再飲喎。係啊，變咗隻手揸。係啦，呢隻杯。下路到得唔得？什麼是？練下啦，呢個都要練啊嘛。你即係一學就即刻即刻嘛。你唔好再加嗰啲咖啡同啊同呢個加，因為有變化，所以提升得所以諗下點解以前你所謂百片咧係唔計頭唔計尾，可以用叫百片。但係嗰啲檸檬就大個啊嘛，開分鐘咧唔止百片。記住檸檬咧一片嚟講咧1.5 ml 或者2 ml。你明白？你根本通過檸檬你係逼唔到個檸檬度，個檸檬我未出嚟，所以係問題。而家呢咁樣，嗱呢啲咁嘅可以 cut 多塊嘅，係嘛？即係你一個嚟講係咪我已經有10塊？因為檸檬大啊嘛，係嘛？點解你而家出邊飲嗰檸檬茶、檸檬水咧會咁唔好飲咧？因為佢哋係檸檬行先，個個都落咗檸檬落去，跟住就啡水飲啊，2大細便啦。以100安杯計算啦，2大4便啦。凍飲咧記住一定係3大1細。如果你平均有啲檸檬我哋得好細個嗰啲，啱4片咯，即係總之係4片。如果大片咧就3大1細。嗱，我首創咧就係呢個手法。我徒弟咧就學我呢個手法咧，80杯咧就得3杯 OK 嘅。所以你最緊要咧就係我哋要點樣勻循去篤呢個檸檬啊，各方面。你飲呢杯咧，同你喺上邊飲嗰個即係手作檸檬茶咧，
水。嗱，做檸檬茶咧，做到出邊嗰啲檸檬茶咧，記住濃得嚟咧，你望到啊通底啊，咁樣濃喎。最嬲尾唔係等啲茶葉嗰啲茶落晒落去。最後嗰個嚟嘅李元福華係嘛？李雲福影相。茶葉咧，雖然我哋理之外，你都唔會話煲食好，因應你自己興出嚟嘅，佢有即係佢唔會俾條方你嘅，但係會俾個比例你有少少，你自己 This one is gross. 知唔知你買？佢哋識試，我唔識試。師傅，做咗4個鐘頭啦，你要煮定。